大家好，欢迎您参加矫生疗中心的线上粤语讲座，管控糖尿病从零开始。今天我们很高兴能够邀请到罗运清护理医师，Rachel Long。罗医师他是从这个 Southern California 有得到他的护理医学博士学位，还有从这个 Cal State University Dominguez Hills 获得他的护理医学的硕士学位。罗医师拥有丰富的家庭科、儿科和预防保健方面的经验。罗医师现在也是现任矫生疗中心的家庭护理医师。我们欢迎罗医师。OK， 唔該晒啊 Alice 幫我介紹啦。咁我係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羅允清護理醫師Rachel Law Nurse Practitioner。咁首先咧喺呢一度咧祝大家新年快樂啦！願主祝福大家今年咧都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心想事成。咁今日咧我哋就將會講關於點樣去控制血糖啦，主要係裏邊嘅內容都好豐富嘅，希望我哋有時間講得晒啦。咁有講關於風險併發症講大約點樣控制血糖飲食原則啦，咁點樣運動，點樣保持一個健康嘅體重同埋咧一啲關於藥物嘅知識啦，同埋要點樣定期去覆診自我喺屋企都要保健啦，同埋心理方面點樣去調整咁樣。咁next slide please。咁我哋要了解糖尿病咧，首先我哋要知道身體係點樣運用葡萄糖啦。咁當我哋食咗嘢嘅時候咧，咁葡萄糖即係喺我哋嘅胃裏邊就會消化啦，消化咗之後咧，咁佢就會喺血裏邊咧就運行我哋全身，咁俾我哋供我哋嘅細胞同埋肌肉，主要係肌肉同埋腦去用呢啲葡萄糖嚟做燃料啦。咁點樣入去呢啲細胞咧？係需要胰島素㗎。咁當你血糖高嘅時候咧，身體就會刺激你嘅胰臟去產生胰島素啦。咁胰島素咧就會幫助呢一啲葡萄糖入去我哋個細胞裏邊，俾個細胞用嘅。咁當一個人咧佢嗰個胰島素唔夠啦，又或者嗰啲細胞又對胰島素有阻抗嘅話咧，咁就唔會好咁用到呢一啲糖分，咁呢啲糖分就會留喺血裏邊啦。咁有時就會你去 check 血糖嘅時候，就會血糖就會係偏高啦。OK， 下一張 next slide please。OK， 咁我哋都知道啦，糖尿病係一個慢性病啦。咁糖尿病有好多都唔同嘅因素嘅。有啲人可能食好多嘢食好甜都唔會有糖尿病。有啲人又可能家族會有遺傳啦。咁都好飲食都好好，但係都會有血糖都會偏高。咁遺傳係其中一樣好大嘅因素啦。中年以後啦，就開始因為新陳代謝減慢咧，咁都會開始容易有糖尿病。咁肥啦，即係個體重過重啦，咁亦都會容易有呢個胰島素阻抗嘅情況。咁另外缺乏運動飲食唔健康，成日食啲即食嘅嘢咁因為即食嘅嘢多數都係啲比較高碳水化合物啦，多糖分咁有時都會引起糖尿病風險增加。咁食煙當然係一個其中一個因素啦。下一張 slide please，next slide。OK。糖尿病咧有幾種唔同嘅，你都聽過啦。有啲係第一型同第二型。亦都有懷孕期有嘅糖尿病。咁通常咧，其實最普遍咧，可能都係糖尿病前期咁糖尿病前期係其實可能好多我哋自己而家可能冇乜嘢症狀嘅人裏邊都會有嘅，我哋叫佢 pre-diabetic。咁糖尿病前期其實係已經開始咧，你嘅血糖都可以偏高㗎啦。但係雖然未至於係被診斷為糖尿病，但係你有時去身體檢查嘅時候，醫生幫你抽血，你都會有少少高。咁呢啲咧都要注意㗎啦。其實係好需要注意添。同埋咧糖尿病前期咧好多時咧係好可以
即係如果你早啲去 take care 佢咧，你可以係避免會變成糖尿病㗎。所以糖尿病前期好值得大家去留意。咁第一型嘅糖尿病咧就比較少啦，通常咧就係當胰島素細胞係差唔多係即係大部分被破壞咗㗎啦，即係冇辦法做到胰島素咧，咁我哋叫佢做第一型糖尿病。呢種第一型糖尿病咧，通常咧係需要依賴胰島素，因為你個胰臟已經冇辦法再製造到胰島素出嚟啦，所以通常咧呢一種嘅糖尿病咧係需要打呢個胰島素嘅。咁第二型嘅糖尿病咧就比較普遍啦。咁有時通常我哋聽我哋啲年紀大啲嘅長者啊，咁講話佢有糖尿病，其實大部分都係第二型嘅糖尿病。第二型嘅糖尿病係好多時係胰島素阻抗，或者係個胰臟已經比較可能衰弱啦，咁就開始冇辦法做足夠嘅胰島素去應付身體嗰個糖嘅代謝嘅需要啦。咁懷孕期嘅糖尿病就唔需要多講啦。咁通常都係譬如年紀大啲嘅婦女懷孕啊，或者有時個胎太大啊，咁對糖嘅需求啊，因為佢係一個荷爾蒙變化影響嘅糖尿病。咁我哋呢度都唔會太多講啦，因為我相信大家都唔係呢一類型嘅糖尿病。咁但係通常如果你之前懷孕有過呢個妊娠性嘅糖尿病咧，咁可能你個風險都會增加咯。OK， 下一張 slide，next slide please。OK，咁糖尿病有啲咩症狀咧？咁糖尿病咧一般最普遍嘅症狀咧好多人就話叫三多一少啊。咩係三多咧？三多咧就係成日都肚餓，成日都要食嘢啊。成日都好想飲水，成日要飲水口渴，或者係成日去廁所好多尿嘅，成日都要去嘅。咁另一少係咩咧？就係體重減輕啦。雖然係成日食嘢啊咁樣，但係都唔肥嘅喎，即係成日都即係會覺得個體重都唔係增加好多。咁個病人會成日覺得好攰嘅，即係有時冇乜精神啦，又皮膚又乾啦，又痕啦，或者晚期啲又覺得眼會蒙啊，咁有時有啲嘢張住咁啊，隻眼嗰啲分泌物又比較結啊，咁又會覺得手腳麻木或者覺得痛，即係有時好似針吉咁啦，呢啲都比較遲㗎啦，即係當血糖高咗一輪好耐啦，咁就會有出現呢啲症狀。咁另外一個好大要注意嘅問題就係傷口比較難啲會好返咯，因為糖分高嘅話咧會令到嗰個愈合慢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比較容易會有傳染病咯，譬如話點解我成日都病嘅咧？即係好容易就會感染到啦，因為個免疫系統亦都會受到影響。咁下一個 slide 啦，唔該。Next slide please。咁我哋醫生點樣診斷糖尿病咧？咁一般嚟講，大家都知道每一年你去做身體檢查，就算你係冇病嘅人啦，咁我哋都會其中一個項目係會幫你做呢個叫做血糖篩檢啦。咁最簡單嘅就係做一個空腹將血糖嘅 check，即係 fasting blood sugar，即係你要空肚啦，夜晚之後唔好食嘢啦，第二朝就去抽血啦，咁啊驗呢個空肚血糖。咁空肚血糖咧就只係一個好似 snapshot，即係好似你影一張相咁，係嗰一個時候嘅血糖嘅情況。咁譬如你嗰晚食啲嘢比較糖分高啊，又或者比較碳水化合物多咧，咁你可能個血糖會偏高一啲。咁唔係話十分之準咯，所以通常如果你有一次 check 咗，係高嘅，咁話醫生就會話你咁高嘅係咪可能驚你有糖尿病？咁通常會再叫你再 check，因為如果你 check 咗幾次都咁高咧，咁就即係就比較係肯定係血糖高啲啦。咁通常咧，如果 check 到高咧，我哋都會做一個叫做糖化血色素嘅測試啦。咁呢個咧比較
比較係因為佢係平均值咧係大約平均3個月嘅血糖嘅情況咧，咁佢係比較準啲嘅。咁呢一個咧，通常如果你年紀比較大啦，或者你屋企人有糖尿病嘅叫咩家族史咧，咁我哋都會幫你 check 呢個叫做 hemoglobin A1C 啊。咁你成日聽醫生話啊，你 A1C 幾多，你就係呢一個啦。咁因為咧呢一個顯示到你3個月過去嗰個平均血糖大約係點樣嘅。你睇到呢一張圖畫咧，裏邊有2個紅血球啦。咁如果你正常嘅時候咧，咁都紅血球都會帶住一啲糖喺嗰啲葡萄糖嘅分子喺嗰度㗎。咁如果你長期個血都入邊都係糖分比較高咧，咁你個紅血球帶住個糖就會比較多啦。咁你睇到另外嗰個好多一點點嗰個就係大個越多啦，咁你個 A1C 就越高啦。咁通常正常咧，就係5.7至到6.4之間啦。咁如果你係正常係5.7以下，咁5.7至到6.4之間咧，就係已經開始有叫做糖尿病前期㗎啦。咁就好需要注意啦。咁另外有第二啲方法去 check 血糖嘅，都有一個叫做 random 嘅隨機血糖檢查啦。咁通常希望你唔會超過200嘅，咁就正常啦。咁就唔需要呢個唔需要空肚或者乜嘢，因為你其實任何時間你嘅身體都應該可以處理到血糖係唔應該高過200咯。咁另外一個叫做口服葡萄糖耐量檢測啦，呢個咧就係要成晚唔食嘢，然之後咧第二日去測嘅。咁呢個咧測完之後，佢又俾你飲一樽葡萄糖水，咁然之後過2個鐘頭又再測，你睇下你個身體對於呢啲突然間有一飲一樽糖水咧，會有乜嘢識唔識得去反應咯？咁呢個通常如果你係孕婦嘅話，你知道你5個月到懷孕咧月期嘅時候，佢就會幫你做呢個測驗。咁OK 嗱下一張 slide 啊，唔該 next slide。咁呢度咧呢個圖表就講俾你聽，大約唔同嘅做血糖測試嗰個正常係幾多或者叫糖尿病又係幾多咁樣咯。咁你睇到啦，如果通常我哋 define 糖尿病係佢嘅 A1C 高過6.5啦。如果空肚血糖，希望你2-3次嘅 check up 都係超過126，咁我哋先至會覺得你係有糖尿病啦。咁如果你嘅糖已經係A1C 已經係5.7至到6.4，又或者空肚血糖係超過100嘅話咧，咁你都要開始注意啦。OK，next slide please。OK，咁呢一張圖咧，大家睇到啦，講關於併發症。其實糖尿病咧，係一個慢性病啦，唔可以係好多好多年後先至開始真係對一個人有影響到。咁至於佢幾時影響到咧，係在乎於嗰個血糖嗰個即係嗰個控制係控制得好唔好。咁如果你個血糖控制得唔好咧，最大嘅問題就係有呢一啲併發症啦。本身你血糖係高嘅話咧，個糖喺血管裏邊咧，又係由最細嘅血管開始同埋最細嘅神經末梢嗰啲開始影響到越嚟越去影響大啲嘅血管大啲嘅神經咁樣。咁如果血糖控制得唔好咧，咁你諗下所有身體裏邊嘅器官咧都好似浸喺啲糖水咁樣，咁會有咩後果咧？咁就當然係會發生病變啦。咁例如話會有如果眼睛嘅話咧，好多時啲病人嘅我哋見到眼底開始嗰啲血管有問題啦，發炎啦，咁又會引致失明喎。咁牙齒又會開始有牙周病啦，心臟當然係唔可以少，即係因為佢嗰個血管影響到，所以成個身體上面嘅心血管嘅問題都會出現啦。咁心血管當然又要影響腦啦，因為腦都係有好多血管嘅器官啦。咁有時會中風亦都會即係有其他嘅問題出現啦。咁腎方面亦都係啦，因為腎臟都係過濾經過血入到去個腎，然之後過濾變成小便，係咪？咁個腎亦都會受到影響啦。
另外都有常見嘅就係大家會見到個兩隻腳嘅問題啦。咁有時我哋會叫你去睇足科啦，make sure 你隻腳係冇問題，因為嗰個腳咧傷口比較難愈合啊。有時糖尿病晚期咧，因為傷口冇被發現啊，或者個感染嚴重啊，咁亦都會造成好大問題啦。有時有啲人甚至要去要截肢嘅，因為個傷口好唔到咁樣。咁下一張啦，next slide please。OK，呢一張 slide 咧就係啱啱揾新鮮出爐㗎啦。喺12月嘅時候咧，喺美國嘅糖尿病協會啦嘅，同埋呢個歐洲嗰啲糖尿病專家，佢哋一致都係達成一啲嘅新嘅治療目標啦。咁其實咧都係需要以患者為本嘅全人糖尿病管控方法啦，即係一個咧係以病人去做中心㗎。咁點解我哋今日個題目係話管控糖尿病由你開始咧？OK，唔係由醫生開始。OK，咁咧點解？因為你睇到中間呢個圓圈嘅中間咧係病人，個病人嗰個治療目標係最緊要咯。因為每一個人佢個情況都唔同㗎。你哋睇到中間嗰個藍色嗰個圈咧，就係所有呢一個人佢唔同嘅因素影響佢個治療即係佢個治療個效果係點樣？咁嗰個治療目標有兩個最重要嘅，一個就係預防嗰啲併發症。頭先我哋講過紮併發症，OK，呢個係我哋治療嘅目標。第二個目標咧就係去改善嗰個人嗰個生活質素 （quality of life）。你可以做好多治療方法，亦食好多藥，但係嗰個人嗰個生活嘅質素有冇改善到咧？即係會唔會你仲即係哇？我咁辛苦，我真係不失則生不如死啦！咁係咪冇咁咪冇咗個意義啦？咁我哋要平衡翻我哋要治理呢個病，呢個慢性病，同時亦都係需要顧及個病人佢本身嗰個生活品質咯。咁你有好多原因，一個病人有佢我哋點決定點樣治療？例如佢明唔明白我哋嗰啲藥係點食嘅咧？佢個語言有冇障礙啊？佢屋企個環境係點樣咧？佢有冇能力買某一種藥咧？或者即係有冇人幫佢咧？即係嗰個 support system，即係有冇家人咧？有冇能力買到健康嘅食物咧？我哋話叫佢去做運動，佢附近係咪環境有冇容唔容許佢做運動咧？佢出去安唔安全啦？或者佢屋企有冇地方咧？咁即係有好多因素影響嗰個病人究竟我哋嗰個建議佢有冇能力，有冇辦法做到？有好多好好嘅建議，但係究竟適唔適合呢一個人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叫做以患者為本嘅全人糖尿病咯。其實好在乎於個病人本身佢哋對自己有咩目標咯。咁下一張 slide 啊，next slide please。OK，咁我哋頭先都講過啦，要同醫療團隊一齊去討論同埋控制呢個血糖嘅目標啦，同埋點樣執行，即係要係大家都覺得呢樣嘢做得好，做得到嘅。譬如我梗係想你3個月翻嚟見一次，你翻得嚟越多越好，係咪可以 check 住？但係有時亦都未必可能嘅喎，或者阿伯可能冇車嘅喎，可能好難嚟到，咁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可以 follow up 到咧？咁呢啲都係要你同醫生同埋你嘅即係大家一齊去討論點樣可以幫到你咯。咁健康飲食啊、運動控制啲，我哋一陣間會講啦。定期食藥啊，即係 make sure compliant， 即係食跟指示啦。翻嚟覆診啊 check 血糖 check 個腎功能做呢個 foot exam 即係check 下個隻腳嘅健康啦，同埋眼睛健康啦。咁另外
喺屋企點樣啊？喺屋企有冇自己去 check 下啲血糖咧？有冇平時都會 monitor 住check 住自己嘅血壓有冇食煙咧？咁呢啲都係就係需要我哋去留意㗎啦。Next slide please。OK，咁首先第一步咧，我哋就要了解下究竟我哋患咗糖尿病之後，個飲食係點樣，要點樣去咧？其實糖尿病係一個現代人嘅一種叫做咩生活嘅生活上面嘅一啲問題嚟嘅，其實係反映到現代生活嘅一啲問題。其實以前嘅糖尿病係好少㗎，等一陣間我會 show 俾個 chart 俾你睇下。其實以前即係糖尿病係越嚟越多。咁呢個咧係哈佛大學公共衛生學院啲營養專家咧設計嘅一個健康嘅飲食嘅餐盤。咁通常如果你 imagine 啦，即係幻想你自己有一隻碟咁樣啦，咁大約咧希望最好咧主要嗰部分係蔬菜。咁蔬菜就品種越多越好啦，盡量食啲唔同嘅。咁我哋通常建議啲病人咧係揀啲唔同顏色嘅蔬菜啦，例如你見到青椒啊、紅椒啊，如果有菇類啊，又或者綠色嘅蔬菜啊，當然係綠色嘅蔬菜好啦。咁但係就唔計馬鈴薯嘅，即係薯仔就唔計嘅，因為薯仔咧本身佢嗰個碳水化合物都非常之高，咁亦升糖指數亦都非常之高。等陣間我哋會講，咁係唔係好適合糖尿病患者嘅飲食？咁要食水果啦，你見到有一個部分係水果紅色嗰度，咁另外咧1/4係穀類，穀類咧我哋要揀全穀。點解？因為全穀嗰個升糖嘅指數係比較低過白米或者白麵包之類嘅嘢，所以我哋揀嘅咧就要揀啲糙米啊、大麥啊，即係比較係 whole grain 類嘅碳水化合物啦。咁另外見到橙色嗰度咧係我哋都需要食肉嘅喎。點解啊？因為肉有豐富嘅蛋白質啊嘛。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食肉嘅，你可以食魚啦，可以食雞啊。話我係素食嘅，咁啊食豆腐啊，食啲果仁啦，咁樣呢啲都係好咯。咁雞蛋啦，雞蛋都係好啦。咁OK 咁當然要飲水啦，同埋適當嘅脂肪啦。咁例如啲健康嘅脂肪橄欖油啊，或者其他菜嘅油啊，咁都係可以用㗎。咁下一張next slide please。咁有一點我要強調嘅咧，就係唔係所有嘅碳水化合物都係一樣嘅，OK？即係要好小心去揀你哋食嘅碳水化合物咯。好似頭先我哋講過啦，要揀全穀嘅。點解咧？Next slide please。咁呢一個表咧就會俾大家睇到有咩分別。其實碳水化合物有分兩種嘅，一種咧叫做高升糖指數。就係咧，佢食咗落去之後咧，你見到紅色嗰條線啊，你食咗落去之後咧，好快咧就會被消化咗，啲血就會有糖分出咗嚟。咁啲糖咧，亦都好快咁被吸收，亦都好快又跌翻落嚟。咁你食咗呢一種碳水化合物嘅時候咧，即係例如話白米啊、糖，即係食粒糖啊，即係呢啲高升糖指數嘅食物咧。咁咧，你就會好快覺得肚餓，因為你好快個血糖好快嘭嘭聲上咗，跟住覺得飽啦，跟住又好快咁又跌翻落嚟㗎啦。咁啊會覺得點解我有啲少少手震，我想食嘢啦。咁低升糖指數嗰碳水化合物咧，我哋另外一方面睇咧，佢就比較平穩一啲啦。佢唔會突然間升得你個糖好高，然之後亦都會突然間又落翻嚟，佢會慢慢落翻嚟啦。咁而且佢嗰個時間喺嗰個喺你個系統裏邊咧，就唔會突然間高，突然間低。咁對於你嗰個血糖控制咧，就會好有幫助啦。Next slide please。咁下邊我哋想 show 俾大家睇下咧，呢一個係其中一個表咧，係講食物
嘅升糖指數啦。咁你可以 Google 㗎，或者你用咩搜索機器你個電話可以 search，你都可以 search 到食物升糖指數呢樣嘢。咁咧佢都會講俾你聽，你食嘅唔同嘅嘢咧都會有升糖唔同嘅升糖指數。咁你睇到呢度咧，佢睇到紅色嗰啲咧，都係升糖指數超過70。咁我哋就建議大家咧就盡量少食呢一類嘅食物啦。因為呢類食物咧就對你控制個血糖咧就好難控制，因為你又高又低呢啲血糖，同埋佢哋都係比較高糖分㗎。咁好似話五穀嗰度你睇到白米啦，白米其實差唔多係去到100㗎啦，即係90幾啦。佢呢度寫，因為唔同嘅牌子嘅白米可能亦都有唔同。咁如果你睇翻另外一邊啦，你睇米粉啊嗰啲粉絲啊嗰啲咪低啲咯嚇，50幾60幾咁樣。咁即係譬如你想知道有啲咩食物係比較好啲，比較冇咁好嘅，咁你可以自己 search 呢啲表，周圍都有嘅，你好容易揾到㗎啦。咁例如好似水果，另一個例子，好似你睇西瓜，哇西瓜同100個 gram 嘅西瓜，可能見到佢係超過100嘅103，即係食咗西瓜之後啲血糖就好高嘅，突然間會好高。咁你如果睇另外一種生果咧，你睇下蘋果，蘋果係50幾啫喎。咁你知道食同樣嘅 amount 嘅西瓜同食同樣嘅 amount 嘅蘋果，即係大家份量一樣咧，咁對你嗰個糖分嘅影響係唔同嘅，所以呢個你哋都可以注意一下咯。咁OK，下一個 slide 呢個都係一啲exam，即係例子俾大家睇睇有唔同嘅糖分啊。雖然你話大家都係同一類嘅嘢，大家都係點心 ，OK，一啲點心同另一啲點心係唔同嘅 ，OK，咁你選擇嘅時候可以比較小心睇睇啦。OK，next，唔該 Alice。下一張咧，呢張咧係食物標籤，我就係特登係想講一講嘅，因為咧雖然大家都好熟啦，可能好注意食物嘅健康啦，咁你都會睇個食物標籤，同埋美國政府咧都會規定咧，如果你係一啲都會規定一包裝嗰啲食物一定要有個食物標籤，係咪？咁個食物標籤其實都好簡單，大家都睇到我有幾多熱量，有幾多脂肪fat， 有幾多膽固醇cholesterol， 有幾多carbohydrate。咁我哋如果係有血糖高嘅問題咧，我哋就要睇，最緊要睇 carbohydrate 啦，係咪？因為佢嗰度有講，裏邊有講 fiber 啦、纖維啦，有講 sugar 啦，有糖分啦。咁你通常都係揀低啲，係咪？揀少啲嗰個，譬如你係比較緊兩樣嘢，係咪？你話我食呢樣 A 定係食 B 好咧？咁你睇下carbohydrate 呢個少啲，咁可能呢個對我嘅糖好啲啊。通常我哋就越低越好啦。個 carbohydrate 嘅數量但係你都要另一樣嘢好緊要嘅，一定要睇嘅咧，就係個 serving size。因為好多嘢佢可能就咁表面睇牌子鉀嘅碳水化合物可能得30個 gram，但係牌子越佢嗰個碳水化合物係得20個 gram，你梗係想話買20個 gram 嗰個少啲碳水化合物啦。但係咧，其實原來個 serving size 係唔同嘅喎，牌子1係一杯佢就係1個 serving，而你牌子 B 咧，即係月咧，佢係半杯嘅喎。咁其實你食半杯，你已經係食咗20個 gram 嘅碳水化合物啦。咁係咪其實牌子鉀係好啲咧？咁即係呢個一定要注意下咯。有時佢啲包裝咧係有少少誤導嘅。OK，咁呢個我想提一提，等大家可以知道一下啦。咁下一張 next slide please。OK，咁呢度咧我哋就總結一下啦。咁我哋都係每一個人都唔同嘅。我唔可以話所有人都要咁樣食嘢，因為每一個人咧，佢個年齡啊，佢個身高體重啊，你個活動量又唔同啦。咁你嘅嗰個新陳代謝又唔同啦。咁每一個人咧都需要有你自己個人
適合你嘅飲食計劃。咁通常咧，你同你嘅醫生啦，同你嘅營養師咧，大家都可以去討論一下，睇下點樣就係對你嚟講係最好啦。但係一般嚟講，嗰個原則咧，就係要控制要係避免食太精緻嘅糖類或者加糖嘅食物啦。即係話refined sugar，即係嗰啲已經係提煉過晒，好 process 啊，即係好加工咗嘅嘢咧。咁佢嗰個升糖指數通常都係比較高，因為佢要加工過嘅嘢咧，同埋佢擺得喺個廚房可以擺成年都唔壞嗰啲嘢咧，佢通常係已經係一係佢加咗糖啦，即係加咗好多嘢落去，令到佢唔會壞啦。咁通常都唔會太健康啦，所以都係盡量俾揀新鮮啲嘅嘢食啦。咁另外減少碳水化合物，就選擇升糖指數低嘅嘢啦。頭先都講過俾大家聽啦。限制熱量啦，頭先睇過 calorie 啦，即係通常就盡量揀啲 calorie 低啲，因為你唔主要嘅問題係 calorie 咧會影響你嘅體重嘅。如果你食咗太多嘅 calorie 咧嘅熱量咧，咁你就會越嚟越重啦。咁如果個重咧就會令到你個糖尿病有即係難啲去控制個糖尿病啦。咁 OK，next slide please。咁另外一個原則咧就係食一啲對心臟有健康嘅嘢啦。咁因為你知道對糖尿病對心血管啊、腎臟啊嗰啲都有影響嘛，所以咧我哋都建議大家咧最好咧就食多啲保護你嘅心臟嘅嘢啦，例如含有高 Omega 3啊嘅嘢啦，例如嗰啲深海魚啊，即係高纖維嘅嘢啦，水果、蔬菜、堅果同埋啲豆類都係好好㗎。食一啲有好嘅蛋白，即係叫做優質嘅蛋白啦，例如瘦肉啊，或者真係食雞蛋嘅蛋白啊，魚啊、雞啊嗰啲都係一啲好嘅咯，好嘅蛋白質啦。咁盡量避免食高膽固醇嘅食物啦，紅肉啊或者動物脂肪，例如啲動物皮啊、油炸嘅嘢啊，咁因為呢啲嘢咧都係會令到我哋嘅血管咧發炎啊、受傷㗎。咁避免食甜嘅嘢啦，頭先講過啦，唔好加糖啦。如果可以嘅話，而家有好多嗰啲代糖你都可以用啦。我就建議大家用一啲天然啲嘅啦，例如 stevia 之類啦，比較佢唔係一啲化學品咯。咁雖然個甜佢啲甜度有啲怪怪地但係如果真係唔加糖嘅話，呢啲都未嘗不可嘅，即係可以代替個糖嘅。咁而家嘅飲料通常嗰啲波霸奶茶啊嗰啲就盡量少飲啦，汽水啊嗰啲甜嘅飲品盡量少飲。咁或者揀冇糖嘅啦，避免過量飲用酒精啊。其實酒精咧經過你嘅消化、新陳代謝之後咧，都會變成糖分嘅。所以呢樣嘢都係要注意嘅。有時你話我淨係飲酒啫，但係酒其實咪又係最後咪又係糖，係咪？好啊，咁下一張 slide，next slide。咁另外一啲原則啦，呢啲好快講講啦，就係食天然嘢盡量唔好食加工嘅嘢啦。咁唔好擺得太耐，可以擺好耐嘅或者係快餐嘅嘢咧，就通常都唔係太健康。咁另外較健康嘅烹調方法，例如蒸啦、煮啦，我哋中國人都好叻嘅呢啲燉啊、燒啊或者焗啊或者涼拌，即係嗰啲cold dish，即係凍嘅小菜啦。咁呢啲都 OK 嘅，都好嘅，好過你去炸啦或者炒啊，好多油炒啊嗰啲，咁啊唔係咁好啦。唔好過量食啦，8分飽。中國人嘅文化就話成日講8分飽就好啦。咁因為你食過量嘅話，其實你嘅身體已經唔需要㗎啦。已經當你8分飽嗰陣時咧，你個胰臟已經係可能好辛苦㗎啦。唉，我都已經做得好辛苦啦。如果再食多落去咧，雖然好好食，但係對就會加重我哋嘅胰臟分泌胰島素去處理嗰啲食物啊。所以8分飽啦，避免飲酒。呢啲都係要注意㗎啦。OK，next slide。咁我哋咧就move on to 講下運動。
點樣保持一個健康嘅體重。你哋睇到呢度有呢張圖畫有咩問題咧？呢張圖畫咧就好反映出我哋人類嘅進化過程嗰個轉變啊。其實我哋幾千年咧如果我哋有宗教信仰天主創造我哋出嚟，我哋嘅時候係可能係好辛苦做嘢啊，要去耕種啊、狩獵啊，跟住慢慢開始我哋要都係唔係即係要揾食嘅，即係嗰個食物嘅得嚟唔係咁容易咯，都係要付出好多勞力啊，咁去得到呢啲食物。咁但係今時今日咧，工業革命之後咧，最近嗰70年到啦，咁我哋嘅生活都開始慢慢有好大改變啦。咁自從開始有快餐啊，自從開始有交通工具啦，好多時我哋都唔使行啦。咁今時今日2000年後2000年即係2000年嘅時代咧，我哋而家咧就更加有電腦啦，由所有嘅資訊都唔使喐噶啦，已經可以坐喺 sofa 度好輕鬆咁就得到。咁而家疫情更加令到呢個情況嚴重化啦，好多後生嘅更加就譬如話餸都唔使買啦，Uber 就嚟到你屋企門口啦。咁所以咧我哋嘅生活真係改變咗好多咯。咁而if you next slide， 如果你睇到下一張圖咧，你就睇到由70幾年開始咧，嗰個肥胖情況咧就一直上升啦。而家當然更加嚴重啦。呢張圖只係去到2012年，但係10年後嘅今日咧係好嚴重嘅呢個問題，尤其喺美國。雖然全世界你都睇到咧有唔同嘅國家啦，但係其實全世界嗰個趨向都係嘅人類都係比較開始肥胖，而肥胖咧同糖尿病係有直接嘅聯繫㗎。我哋如果睇翻糖尿病嗰個圖表咧，亦都係同樣嘅，亦都可反映出呢個體重我哋而家嘅生活嗰個方法咧係同個糖尿病點解而家越嚟越多人有糖尿病咧，同埋糖尿病亦都年輕化咧係有好大嘅關係。Next slide please。OK，咁點樣話知道自己係過重咧？咁而家我哋你嚟診所check 啦，我哋都會幫你量身高體重啦，make sure 你嗰個我哋叫做 BMI 啊 ，body mass index 身體質量指數呢個 BMI 係喺正常範圍嘅。咁雖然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叫做點講全即係 population 嘅一啲嘅數據嚟嘅指引嚟嘅，但係in general 啦，即係都係18.5至到22.9咧，就叫做正常。咁如果你超過25咧，我哋就會話你過重啦，你可能要減啲磅啊，因為咧如果唔係咧，你好容易會有糖尿病啊、心臟病啊嗰啲咁嘅嘢啦，因為過重咧對身體負擔就會增加啦。咁另一個方法去 check 自己係咪過重咧，有時就係睇個腰圍啦。如果男性嘅腰圍超過35寸咧，即係嗰個叫做中段嗰個肥胖咧，即係嗰個中間嗰段即係腰嗰度咧，如果係大肚腩嘅咧，咁就要注意啦，因為大肚腩即係證明嗰個中間嗰個脂肪嗰個儲存就越嚟越多。咁就反映到其實嗰個新陳代謝有問題啦，同埋心臟啊嗰啲負擔又會重啦，亦都血糖嗰方面亦都會開始有問題。OK，next 下一張啦，唔該。Next slide，OK。咁點樣達到體重管理目標咧？我哋每一個人都要 set 自己目標啦，希望個 BMI within 即係入喺25以下啦，我哋就叫做話大約都叫做 OK 啦。咁點樣做到咧？當然係要改變我哋生活方式啦，唔好成日坐喺度啦，要開始去每一日都要做啲運動。咁當然如果食嘢改變啦，飲食改變，運動又改變啦，即係做多啲運動啦。咁
都唔得啦。咁有啲人可能會藉著藥物啦，而家有啲藥物亦都可以幫助去lose weight，尤其是而家新嗰啲糖尿藥咧，都會對嗰個體重有啲係會減一啲體重啦。咁另外一個減肥手術咧，都有而家啲保險都會 cover 噶啦。如果你個 BMI 超過35咧，亦都冇辦法減到咧，其他方法減唔到咧，你又有其他嗰啲心臟病或者其他風險咧，咁保險都有可能會批准你去做呢個減肥手術啦。通常都係即係將個胃 clip 咗，等佢細啲，等佢吸收少啲嗰啲食物，咁就會瘦啲咯，咁樣嚇。下一張啊，next slide please。咁呢度講下運動有咩好處啊？運動咧都唔使我點樣講啦。運動又可以降血糖啦、降血脂、降血壓，減輕體重啦，幫大家保持一個理想嘅體重同埋腰圍啦。促進血液循環，加強咗心肺耐力，改善情緒，又可以瞓得好啲，又可以抒發壓力。咁其實呢個體重咧係運動咧係好緊要，因為運動佢仲可以減到你嗰個血糖啊，因為已經有好多研究發現咧，只要嗰個病人嘅體重，如果你係超重嘅話，你減5至10% 嘅體重咧，譬如200磅嘅病人可能減10磅，佢嗰個A1C 就會跌，即係會降㗎啦。咁再落如果佢係食緊藥嘅話咧，佢再減佢嘅體重就會可能連藥都開始減㗎啦。即係其實係好有用嘅，所以呢個就要你同你嘅醫生去大家去研究下啦，睇下你可以安全地可以點樣去減你嘅體重。OK，next slide please。咁做運動啦，大家都知道好啊，係咪？咁做運動要注意啲咩？如果你就係有糖尿病嘅咧，咁你要小心你因為你如果有食藥嗰啲特別係啦，因為運動嘅時候血糖會低，因為你嘅肌肉係用緊嗰啲糖分噶嘛。咁如果你個腦突然間detect 察覺到你個血糖低咗咧。咁你可能會 feel 到自己血糖低㗎，咁有啲人會話，我暈暈地嘅，我或者手有啲震啊，或者唔得，我要坐低啊，或者我唔舒服啊，咁嗰啲係血糖低，咁所以有時要帶住一啲食物啦。我哋譬如叫啲病人，如果譬如出去行，你係驚有血糖低嘅，你食緊啲糖尿藥，或者你係打緊胰島素，咁你就要帶住一啲糖嘅點心啦，即係等你突然間有血糖低現象嘅時候，可以食一啲可以果汁啊之類啊餅乾啊咁樣嚟到你補充翻你少少血糖，等你唔需要有呢啲低血糖嘅病徵咯。咁如果你血糖係控制得唔好嗰啲咧，或譬如你血糖係超過250、超過300嘅咧，咁就小便亦有酮咧。咁你如果係有呢啲情況嘅話，有時醫生會俾嗰啲試紙你咧 check 下你自己嘅小便入邊有冇酮，因為有酮嘅話，即係話證明你已經係burn 緊你啲肌肉㗎啦。咁呢個時候咧就盡量就唔應該去做劇烈運動啦。咁呢啲要注意咯。如果你控制得唔好嘅話，就要同你醫生傾下，睇下點樣做一啲比較冇咁劇烈嘅運動咯。或者你病嘅時候個血糖會比較高啲咯。OK，咁如果你嘅住嘅地方比較凍或者好熱嘅，咁就唔適合喺室內做運動啦。咁都因為天氣會影響你嗰個血糖。OK，下一 next slide please，let's see。OK，開始執行運動計劃嘅時候咧，要同醫生傾傾先啦。但係如果你一般係有做開運動就冇所謂啦嚇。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平時都唔喐嘅，突然間好想開始減下肥啊，或者regularly 去做運動，咁
咁你最好咧就同你啲醫生講下，傾下先，睇下你係咪食緊啲咩藥，要唔要注意下自己會唔會低血糖。咁配合你生活作息啦，譬如你翻工嘅，咁幾時可以做啊？乜嘢時間比較好啊？咁自己 set 一個時間表咯。咁你每一日揾到一啲時間係可以去做運動噶啦，係最緊要係有恒心咯，唔好話放棄，唔好話我都唔得噶啦。咁但係就係有時揾一個適合自己嘅，譬如你中午時間有少少時間，或者你放咗工之後食完飯，亦都有啲時間同你嘅屋企人出去行下都係好嘅。咁有氧運動就係例如跑步啊、跳舞啊、游水啊、踩單車啊之類啦。咁呢啲用到大大嘅肌肉，咁可以幫助你用到啲血糖咯。咁亦都減低你嗰個胰島素阻抗咯，會對你個血糖有幫助。咁每一個禮拜最少運動3次啦，每次30到45分鐘左右啦，咁就好好噶啦。咁阻力運動咧就係例如好似舉下啞鈴啊、仰臥起坐啊、push up 啊，即係用翻自己嘅身體，然之後咧去鍛鍊我哋自己嘅肌肉咯。咁呢啲對於嗰個胰島素阻抗有幫助。OK，next slide。係。咁你點知自己運動得太厲害咧？咁你就從你講嘢知道啦。如果你運動嘅時候你仲可以唱歌嘅，咁即係證明你呢個運動都好輕嘅啫，即係唔係好熱好劇烈。到你個運動係嗰個講嘢都仲得，但係唱歌就唔得啦。咁就即係 kind of 係中度啦。當你喘到講唔到嘢嗰陣時咧，就知道你已經係好疲倦啦。咁可能都要唞唞啦。OK，下一張 next slide。有啲嘢特別注意啦，就係運動嘅時候咧，着一啲舒服嘅衫啦，透氣㗎啦，唔好焗親啦。有啲鞋襪啊，盡量close toes，鞋要冚住啲腳趾啦，唔好整親啦。因為講過糖尿病嘅病人要注意，唔好整親啦，特別係兩隻腳要好好咁保護啦。因為咧有時，如果唔覺意損咗或者整傷咗咧，就可能要好多時間先至會好得返啦。避免單獨一個人運動，因為咧怕如果係有呢個低血糖嘅時候咧，冇人可以幫到你啦。咁所以其實最好就係揾一個 partner 啦，揾一個朋友又好，家人又好，又一齊去行咁啊最好啦。咁做一啲柔軟運動啦，運動前後咁就唔使扭親啲關節扯親啲腰嗰啲咁啦，慢慢開始唔好突然間做好劇烈嘅運動。之前咧就食一啲簡單嘅點心啦，如果你驚有呢個血糖低嘅問題。咁係啦，呢啲都講過啦。咁next slide please。OK，咁之後咧，我哋而家就講下關於我哋藥物治療同埋管理啦。咁其實藥物咧好多糖尿病藥嘅呢個我諗你可能問下你朋友，可能你食呢隻，我食呢隻藥。其實咧藥物咁多，都係主要係睇嗰個病人佢個情況啦，因為唔同嘅藥咧有唔同嘅功效啦，亦都係有唔同嘅副作用啦，有唔同嘅。咁通常要睇嗰個病人本身，咁醫生就會決定佢乜嘢藥係最適合佢嘅情況睇下佢有冇三高又或者佢心臟點樣個腎又點樣咁唔同嘅藥咧，就你都要同你嘅醫生去討論。咁糖尿病有兩種啦，主要兩大類型一類係食㗎啦，口服㗎啦，另一類咧係注射，例如胰島素或者腸泌素呢啲新型啲嘅藥啦。咁好多人都誤會咧，話長期食糖尿病藥咧就會依賴咗啲藥物就會傷腎啦咁就唔想成日食藥。但係其實呢個諗法係錯㗎，因為咧如果你嘅血糖係高嘅話咧，你都唔希望我今日食咗藥低咗，聽日唔食藥又高返。即係其實嗰個高高低低咧，對身體個血管同埋神經系統都
都係一個唔好影響嘅。咁最好嘅就係維持翻一個血糖係一個好平穩嘅狀況咯，咁就係最好嘅。咁通常that's why 如果你話驚腎唔好啊或者乜嘢呢啲咧，我哋就要去覆診啦。就係點解我哋成日話要覆診，要翻嚟睇下 check 下個腎有冇問題啊，啊啊心臟問題啊，嗰啲嘢係睇到你呢隻藥對你仲係 O 唔 OK 嘅，需唔需要轉藥啊之類啊。咁係咯，要聽醫生講啦，準時食藥啦，唔好自己調個劑量，因為你唔知道多食太多會有咩後果咯，或者食太少又會點樣咯，所以最好就同你嘅醫生討論過先至去改啦。Next slide。OK，呢啲都口服藥係啦，口服藥咧通常係第二型嘅糖尿病者先可以食嘅，因為咧因為佢好多時係會增強呢個胰臟嘅分泌胰島素啦，或者係減低血糖，即係減低個糖分吸收啦，好多唔同嘅都係幫助你降低個血糖，但係一型嗰個下 next slide please。如果係一型嘅咧，就係胰島素嗰啲咧，通常係第一型，因為佢個胰臟已經冇辦法再製造出胰島素啦，咁所以咧就唯有係靠外在打入去我哋嘅身體度啦。咁通常呢啲係比較少見嘅啦。第一型糖尿病嘅病人比較年紀好多時都係比較輕，同埋或者佢係住緊醫院嘅時候，需要控制得好緊嘅嗰啲時候咧，就會醫院就會用胰島素咯。同埋而家新嗰啲藥咯，都會係打針嘅，咁嗰啲就係比較少咯，比較少用咯嚇。咁next slide please。咁當然啦，所有嘅唔同嘅病都係一樣啦。咁如果你去睇醫生嘅時候，最好咧就係有一張 list 係寫低晒你食緊啲咩藥啦、咩名啊、一日食幾多次啊、食幾多啊，咁甚至係你嘅即係補充嗰啲，例如維他命啊、礦物質啊、以至中藥啊、成藥啊嗰啲，都最好係寫低咯。因為有啲時候醫生知道你食緊啲咩藥咧，知道嗰啲藥有冇衝撞咯。有時譬如你去睇家庭醫生，佢知道你食呢啲藥，咁但係你去睇專科嘅時候，佢又如果唔知道你食緊咩藥，佢又開另一隻藥俾你嘅話咧，咁可能係你又唔知道，你又一齊食咧，又可能過量咗啦，或者係有啲衝突啊咁。所以最好就係有個 list，咁你每一次去睇醫生嘅時候，你都要帶俾醫生睇，咁就最好啦。咁定時去攞藥啦，你唔去攞藥，咁藥房都會催你啊，係咪？咁啊，因為你唔可以停噶嘛，呢啲藥係話幾時想食就食，唔食就唔食。呢啲唔係一啲糖尿病嘅藥，唔係嗰啲需要食嘅藥咯，所以就按時去攞藥啦。咁盡量用同一間藥房，呢啲就即係因為唔同嘅藥房可能佢來貨因為好多時係 generic 噶嘛，即係唔係由牌子廠出㗎嘛，咁你如果唔同藥房，可能俾你嗰隻藥係唔同地方出咧，有可能有少少唔同嘅。OK，下一張 slide，next slide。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咧，就當然同翻你醫生同埋或者你藥劑師傾啦。I think that's it。下一張，下一個 section，下呢個部分我哋講下關於定期檢查同埋自我監察啦，呢個係好重要啦。因為糖尿病係一個慢性病，咁如果你控制得好咧，咁咧其實糖尿病係冇乜嘢㗎。其實我以前有好多學生，譬如細路仔嘅學生啦，咁佢係一型糖尿病人，因為一型糖尿病人咧，佢哋通常好細個，突然間唔知係可能接觸到某啲病毒啊，或者係化學物啊，或者係自身免疫系統嘅出現一啲唔協調啊，咁佢會傷害咗佢個胰腺，咁佢胰腺就唔再做胰島素出嚟啦，咁佢就由細個開始就要打胰島素。
咁其實如果佢哋控制得，佢哋通常有個機添咁，即係一日咧就要 check 3次血糖。咁如果佢控制得好嘅話咧，其實佢哋都 OK 㗎，佢哋都可以好多年都即係冇乜大嘅問題㗎。咁其實糖尿病係一個好可以醫嘅病嚟㗎。如果只要大家係好努力去跟住醫生嘅指示啦，自己去檢查啦，去監察啦，去運動啦，食嘢啦，食啲健康嘅嘢啦。咁其實糖尿病係好可以控制到㗎。咁定期翻去 check，我哋會 check A1C 啦，會 check 下你啲 lipid 啦，即係例如你有冇膽固醇有冇高啊嗰啲咁啦，make sure 你嘅心血管 OK。咁腎功能啦，會測兩樣嘢啦，會睇下你嘅EGFR 啦，即係睇你個腎功能點樣啦，同埋睇嗰個尿蛋白啦，睇下如果個腎有受傷嘅話咧，你個尿蛋白就會即係個尿裏邊就會有蛋白，咁佢就會高。咁會做眼睛檢查啦，去做腳檢查啦，有時會 check 下你隻腳仲有冇神經，即係仲有冇感覺啦。因為眼睛一個腳呢啲都係比較後期，當眼睛都要受損嘅時候咧，就係比較尾嘅時候啦。所以有時你話你醫生會叫你去做眼睛檢查，去 check 下嗰個視網膜係點樣，即係眼底檢查下啲血管有冇問題。因為如果血糖控制得唔好咧，其實可以係盲㗎。咁腳亦都係啦，你會去檢查嘅時候，佢會幫你有支好似啲嗰啲叫咩尼龍線繩，唔係繩，係嗰啲線咁樣啦，會掂下你啲腳趾啊，睇下你嗰啲腳有冇感覺啊。咁就係睇下首先第一樣嘢 lost 嘅就係個感覺啦。因為如果當你個腳板底冇乜感覺嗰陣時咧，有時你踩到釘你都唔知㗎。我見過一個病人佢就係有個釘喺隻腳底，佢都唔知道，因為佢自己又睇唔到啊嘛。咁但係隻腳又腫喎，咁嚟到之後就會見到，咦，原來佢有粒釘喺度。咁呢啲就係點解佢哋個腳有時會感染啊，同埋會甚至好嚴重感染冇理到咁，因為冇感覺啊嘛。咁就會導致呢個組織壞死啊或者更嚴重嘅後果咯。咁自我監察咧就要靠晒你哋啦。喺屋企咧要check 血糖啦，有時咧我哋會叫你寫低佢啦。朝頭早check 下自己空腹血糖幾多啊，或者食完飯之後2個鐘頭又 check 下睇下控制你而家食嗰啲藥控制嗰個postprandial 即係飯後血糖又好唔好？咁寫低佢咧，咁你下次嚟睇醫生嘅時候咧，你俾醫生睇到幾好啊，控制得幾好，咁即係話你而家食啲藥 OK 啦，係咪？咁如果你睇到都唔得嘅，咁可能要換藥噶喎。咁其實呢個好緊要噶。如果唔係咧，咁醫生成日都係俾嗰啲藥你哋食，咁可能又唔係個效果唔係咁好啦。咁血壓又係另一樣嘢你可以做噶啦，喺屋企量。OK，咁下一張啦，next slide please。咁A1C 檢查其實頭先都有講過啦。咁 A1C 通常係3個月啦。咁通常而家糖尿病一般我哋覆診都係3個月啦。咁3個月就叫你去抽血一次，睇下你嗰個 A1C 好唔好啦。其實你抽血嘅時候係睇到你之前嗰3個月係點樣咯。所以如果你係嗰日我轉咗藥，或者我最近1個月先至開始食少啲糖。做多啲運動，可能你未咁快見效嘅，因為呢個 A1C 係睇到3個月，你之前嗰3個月係點啊嘛。咁你再等下，再過多一排咧，你就會知道嘅。因為紅血球嗰個壽命係大約3個月左右，咁要等一批新嘅紅血球出嚟，咁咪知道真正係點嘅情況啦，咁樣咯。Let's see。咁我哋通常希望病人個 A1C 係低過7啦，咁就算唔錯噶啦。OK，咁 next slide。咁呢度就講腎功能點樣測試啦。咁都係睇下有冇慢性腎病咯。因為慢慢如果係腎嘅組織有受損嘅話，因為腎係過濾噶嘛，過濾啲即係嗰啲廢物噶嘛。咁如果
開始尿裏邊啲蛋白，其實蛋白係好大嘅細胞，即係好大嘅物質嚟嘅。如果佢唔應該喺尿裏邊有嘅，咁如果係有嘅話，咁可能呢個係有問題啦。咁 OK，next slide。OK，眼睛檢查，你睇到呢度有一個 sample，一個樣本嘅圖俾大家睇到嗰個啲血管啦，眼底嘅血管係點樣咯。咁如果你去檢查嘅時候咧，醫生就會話俾你聽，你嗰個啲血管有冇問題啊？咁樣有冇青光眼啊？咁樣呢啲係避免你將來有永久性受損，早啲可以發現到㗎。咁一年咧就會做一次眼睛檢查。Okay, next slide. Thank you, Rachel. We have about 10 minutes. Okay. Okay, very good. Okay，咁呢度講過啦，自我血糖監測啦，咁就唔再講啦，頭先講咗啦。OK，咁如果你係冇血糖機嘅話，屋企而家通常保險都會包㗎，咁你同你醫生講就得㗎啦，我哋可以幫你申請攞一個血糖機。OK，咁check 血糖咧就如果你唔係好嚴重，唔係用打胰島素嘅咧，通常可能一日朝頭早 check 一次，甚至要一個禮拜 check 兩三次，即係睇你個控制成點咯。如果係啱啱食藥嗰啲，可能要 check 得密啲，睇下嗰啲藥需唔需要改啦。咁如果係大家都即係啲藥都食得幾好，咁又控制得好好，啲 A1C 又好好，咁又唔需要成日 check 住嘅咯。咁OK，let's go to the next。OK，呢度咧就講點樣量血壓啦。量血壓前30分鐘咧就唔好食煙，唔好運動，唔好飲咖啡酒啊之類，因為會影響血壓。咁坐低慢慢心情好平穩放鬆，咁然之後咧就將個血壓機咧就綁喺，即係唔需要太緊嘅喎，啱啱好掂住你個手臂，其實喺手臂嘅前1/3。即係喺下呢度嘅1/3嗰度咧，就貼住佢咁綁住啦。咁然之後咧，最好咧就量2次啦，隔開1分鐘。咁你就即係最好就係食藥之前，朝頭早或者係食晚餐之前啦。咁就記低佢。記住隻腳唔好打交叉腳坐喎，因為咁都會影響你血壓㗎。咁其實有好多種唔同血壓機嘅都。我諗for大部分嘅病人嚟講，你可以買一個電子嘅就比較方便啦，咁就唔需要識得點樣量，同埋好簡單操作啦，撳一個掣就知道個數目啦。咁有啲係手腕嗰啲係比較仲簡單啲啦，但係好多人都話手臂嘅比較準啲，不過其實而家手腕嘅都 OK 嘅，除非你比較個身體比較即係粗一啲嘅隻手，咁有時可能手腕嗰隻唔係咁準確咯。OK，next slide。血壓類型啦，如果有上壓同埋下壓啦，如果上壓130以下80、90以下咧，都算係叫做正常啦。咁如果你開始偏130以上，就叫做高血壓嘅第一期啦。咁如果係140以上咧，通常我哋都會不如如果你成日枕住都係咁高咧，咁就開始可能要食藥啦。OK，咁呢個你量到嘅話，你就知道啦，自己 check 住睇醫生嘅時候可以同醫生講啦。OK，next slide 係講個 foot 足部護理，咁呢啲都講過啦。咁就1年我會翻嚟再診所 check 一次啦。OK，next slide please。咁呢啲都唔使點樣講啦。大家收到嗰個 slide 嘅時候，你哋可以自己睇啦。咁呢個剪指甲呢度都可以提一提。通常咧唔建議大家彎住個指甲跟住佢嚟剪咧，因為好容易會個指甲會陷咗入去啲肉入邊啊，咁就叫 ingrown toenail，咁咧就會容易會有呢個細菌感染啊，或者會痛含膿啊之類，咁最好就平剪咯嚇。咁如果係有腳有問題嘅咧，盡快去睇足科啦，咁就會幫你take care 你嘅腳嗰啲一啲嘅毛病。
OK， next slide。咁咧，OK，呢度有啲 tips 啦，濕咗鞋就唔好着啦，呢啲避免整親隻腳嘅一啲 tips 啦，唔好着高踭鞋啦，盡量着波鞋啊或者網球鞋行就對行路比較好啦。仲有 OK。多啲做運動啦。如果喺屋企嘅話，老人家我都同你哋講多啲遞起隻腳啦，盡量係等個血液循環得好啲啦。坐喺度可以睇電視都晾起隻腳啊咁樣咯。OK，next slide 係講口腔啦。OK。口腔咧，即係大部分人都唔會話，好多人都唔會但係太為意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有牙科嘅。咁牙科咧，因為糖尿病嘅病人血糖偏高咧，咁個口腔容易有細菌感染啦。因為免疫系統都係差一啲啊嘛。咁牙根黏膜發炎啊，咁樣有時有啲病變，大家都唔會為意嘅。咁最好咧就去即係叫做咩？定時去檢查。我哋譬如保險可以半年去洗牙檢查牙齒嘅，呢啲就非常之好嘅習慣嚟㗎。咁自己通常都係啦，刷牙啊、用牙線啊，呢啲都可以防止口腔發有病啦。OK，next slide。OK，我哋咁咪講keep going 啊。OK，咁戒煙咧就唔使多講啦煙草咧有毒嘅化學物，會令到大家好容易會有癌症啊、心臟病啊、中風啊之類嘅問題啊，所以我哋政府而家都係叫大家盡量戒煙啦。咁戒煙特別係糖尿病嘅病人啦，因為已經本身個心臟病風險都已經高咗啦，咁再食埋煙就更加唔得啦。咁同埋尼古丁好容易會上癮啦，咁亦都會令到一個人容易有憂鬱症同埋焦慮啊。所以戒煙嗰度咧，我哋而家有一條戒煙專線啦。Next slide 有好多let's see where OK，呢個講點樣可以幫助一個人戒煙成功。OK，咁成功率啊，好多人有啲人係可以話唔食煙就唔食煙嘅，有啲咧就去用打專線啦，有人幫助啦，有啲有一對一嘅輔導，亦都有啲小團體咧係支持大家啦。咁藥物方面都有尼古丁替代法啦，即係例如有啲 patch 啊，或者尼古丁嘅口香糖啊之類嘅嘢，可以暫時替代咗啲煙，咁慢慢就可以減少，越嚟越食得少咁樣。咁next slide，咁點樣可以你知道多啲資訊咧？對於戒煙，咁有一個華語嘅戒煙專線，咁大家都可以打。如果你有朋友咧有戒煙有問題咧，你哋可以話俾佢哋聽。咁呢啲服務都係免費嘅，仲可以有免費嘅戒煙貼啊，咁樣之類嘅嘢幫嗰啲病者可以戒咗呢一個令到身體有機會有毛病嘅習慣啦。OK，咁最後咧就想講一講個心理上面啦。咁通常我哋一個人如果身體有任何嘅毛病，都唔止係淨係影響我哋嘅生理㗎，對我哋嘅心理同埋家庭咧，同埋喺我哋喺社會上面嗰個角色咧都有影響到。咁唔好話係自己病人啦，或者家人咧都會需要適應嘅，因為我屋企如果有一個病人，我哋點樣照顧佢咧？點幫佢可以控制好好嘅血糖咧？咁呢啲其實嗰個心理因素去面對呢啲情況咧，都好緊要嘅，對於一個病者。OK，next slide please。咁當自己有一個病嘅時候咧，要去點樣去接納呢一個病咧？係要有好多人咧，當佢有個診斷係我有糖尿病，我有心臟病，我有癌症啊，咁都會好唔開心啊，去否認覺得冇嘢嘅，唔係嘅。
或者好嬲自己啊，點解我會有病㗎？或者最後至到會好傷心啊，或者終於咧就接受到呢一個呢個問題。有好多唔同嘅階段咯，咁係我哋點樣 go through 呢階段，就係需要有我哋身邊有啲朋友啊，有家人啊，有幫，同埋自己都要去明白咧，有慢性病係唔等於你嗰個價值，影響一個人嘅價值係喺度，我哋生命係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唔係因為我哋有病就變咗我哋係冇咗個意義喺度，咁我哋要知道自己有啲乜嘢係做得到嘅，OK，我哋要去專注喺我哋自己能夠做到嘅嘢，唔好諗下，唉，我又唔可以咁啦，唔可以咁啦，唔可以咁，但係其實我哋仲可以做好多嘢，可能100樣嘢裏邊，我哋唔可以做2樣，但係可能有我哋冇忘記咗，我哋其實有98樣嘢可以做嘅，咁我個睇法就會影響我哋點樣去面對，學下點樣適應嗰個新嘅一種嘅生活方法咯，點樣去緩解嗰個壓力啦，學下點樣冷靜啊，咁我哋國星咧有一個輔導嘅部門嘅心理輔導部門嘅，next slide 係咪有講啊？OK。咁 OK，呢個 OK 都未係講，不過唔緊要，都係其實咧，如果你覺得，唉，我都係比較有少少抑鬱，或者我都唔想乜都唔想啊，唉，我都唔想做運動，都好似冇乜人理我咁樣。咁呢啲咧，呢啲嘅時候咧，你真係要去同醫生講，要去睇下我哋有冇咩幫到你啦。咁國星嗰個輔導中心咧，都有一啲counselor 啦，佢哋會可以同你傾啦，會可以俾到一啲建議你咯，同埋可以學下點樣去面對，可以改變我哋嘅睇法。好多嘢啊，其實唔係淨係話即係唔係我哋覺得咁樣就咁樣。有時有人喺隔離話俾我哋聽下，唔係咁嘅喎，可唔可以咁樣轉個角度去睇下咧？咁然之後我哋係喎，點解？哦，原來可以咁樣睇嘅件事，其實都唔係咁差啫。即係有時我哋自己有時變咗轉牛角尖咧，即係幫唔到我哋自己咯。有時都係需要有人咧。其實我哋亞洲人好大嘅問題就係有啲好多嘢我哋自己想自己去面對，自己我唔想煩到人哋啊。咁其實係即係外國人比我哋做得好咯呢一方面。其實我哋喺一個社會上面咧，一個人係唔可以生存嘅，係需要有群體嘅支持咯。哇！你話我又冇乜朋友，又冇乜親人，所以其實我哋國星嗰度有嗰啲輔導員咧，就係真係好有心去幫大家。即係如果你係真係需要，係覺得自己有情緒方面啊，或者有即係唔想，即係冇嗰個 motivation，即係嗰個動力唔夠咧，同人傾下啦，一定係會有幫助㗎。OK，咁係唔需要錢嘅，你可以同你醫生講，我哋就可以幫你約 appointment。OK，咁呢個係希望大家都可以知道。如果譬如你有朋友都係有呢個問題嘅話，你都可以同佢哋講話，我唔需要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咯。就算係好嚴重嘅疾病，甚至係反而越多人去幫你一齊去面對咧，嗰個成功醫治嘅機會係越高嘅。OK，咁next slide please。OK，咁就係咁啦。咁我喺度咧就好多謝大家。